天氣咁好，順便行下都會公園先。哇！喺咁好嘅天氣，吹住海風行公園呢，真係零舍寫意嘅。咦？嗰邊好似有一班年青人準備表演喎。好快咩？我屋企咧可以直接由港鐵站行返去，又唔使搭接駁車，梗係快啦！啱啱咧仲睇咗一個好精彩嘅表演添啊！維港都會公園圈之尊貴名宅花與海。好啦，我要喺度正式宣布，我哋花與海咁講，花與海 Victoria Brosnan 嘅 Phase 2已經攞咗預售樓花同預算。第二期總共有416房。咦，多過第一期喎。多過第一期。哇！咁到幾多咧？總共幾多？一期同二期加720。心算好啊！大部分2、3房為主。咁當然我哋嘅習慣嚟講咧，都係越快推售越好嘅。咁所以基本上嚟講，大家都可以係希望我哋會喺第二季啦。聽日都5月1號啦，我哋預計嚟講喺第二季之內咧，我哋推售出嚟。